就係表示友誼嘅，叫水果相迎。好多人同啲魚郎君影相啊！但係都好靚啊，藏寶。呢度就係第一間，呢度第二間，最近嗰間第三間，三間都好靚啊，好大。係高級酒店。都係個 set 嚟嘅喺樓上。隔離咧有個 Confederation。Art Museum 嗰啲咯。哦，藝術版。一個香腸屈咗佢。香腸屈攣嘅曾博物館。啱啱遇啱呢間教堂，個鐘響喎。建築博物館再前少少咧，就係咧皇家鑄幣廠啊！呢個係鑄幣廠啊，加拿大鑄幣廠。嗰邊就係皇家鑄幣廠。齊集喺呢個皇家鑄幣廠。
year. But with the Millennium coins, their quotas soared, up to 50 million coins per month. Several unique features distinguish the 2000 25-cent coins from the 1999 series. Aside from their futuristic images, the new coins. 渥太華嘅歷史博物館，呢個博物館外邊有個噴水池，遠遠咧就係呢個國會山莊啦。加拿大嘅國會，渥太華嘅國會，前邊咧就係呢個啱啱嚟參觀呢個人民博物館啦，有啲紅番屋。係兩邊渥太華嘅連接嘅橋。紅番區。好多圖騰喺個展覽館入邊。唔知有咩睇啊？愛斯基摩人喺度住嘅。呢個杜歐嚟。呢啲釣魚用具。幾多面譜？係啊係啊，滿族啊，而家食咗似我少數民族嗰啲㗎，喺北。我人嗰啲載水。你睇隻艇，真嘅喎，幾大隻！今晚呢個小艇裏面好靚，你呢度有隻小艇。呢嚿石，而家好快速咁帶大家睇下呢個館啊！哇！切啲魚肉啊！果鯨咧咁就烤嚟食㗎啦。船上邊嘅生活靠伐木為生，一路咧就發展咧呢個造船業啦。
有篷車隊一路咧嚟呢一度移民。哇！捉到啲魚掛晒都好似鹹魚啊！跟住呢間補鞋鋪我諗係。維多利亞女王時代嘅家庭啊！棒咧受英國影響嘅家私嚟嘅。古香嘅家私就係咁樣噶啦，英國影響加拿大，英法戰爭係爭加拿大地，出各樣嘅軍事用品啊，當時嘅各類嘅盔甲，真係金屬喎，成個箱。車，哇！呢個馬上英姿，認真威水，全部連馬都有埋盔甲嘅。加拿大總督府嘅御林軍喐都唔喐嘅，唔係蠟像啊，真人嚟㗎，兩個總共有。換更儀式。